你而家睇到我哋睇到我個圖啊？Boris，我睇到你啦，我又睇到你啲圖，就睇到你啦。咁咧，今日咧就係第二集啊，同阿 Boris，多謝阿 Boris 接受我哋訪問啊。咁就第一集啊都好精彩啦。首先我第一集就即係有啲忠告俾我自己啦，我自己忠告翻自己咧，就係唔好過分勇猛去做槓桿投資啦。幾時都要提醒我，而家有一小部分嘅錢咧係投資咗入啲高風險嘅嘢，就喺貴金屬嗰度。千祈唔好太用啊，亦都唔好借孖展，只係將一小部分嘅錢係就算你跌咗落去咯，你都可以坐到嘅同埋舒服嘅咧，我先做嘅啫。如果唔係咧，就盡量咧。如果你覺得咧，即係我自己覺得啦，如果唔舒服咧，就唔好做啦。咁總之咧保本係喺呢個金融大洗牌2020S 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嘅建議都係保命同埋保本，唔好做高風險嘅嘢，就遠離一啲以前嗰啲槓桿嘅嘢。我再忠告自己，我唔係忠告你哋，我忠告自己啫。就唔好做高槓桿嘅嘢，唔好貪婪，亦都唔好過分有信心。要保存一個謙卑嘅態度，對呢個市場要尊重一個市場，尊重每一個投資工具，唔好濫用呢啲投資工具去做一啲咧貪婪嘅行動，亦都唔好過分將我自己嘅資金擺埋喺一樣嘢嘅投資工具嗰度，保存住一個咧你會錯嘅心態，一定要有個錯，你可能錯㗎，話俾自己一提醒。唔好話見升嗰時係咁追買啊！呢啲我要不停提醒自己嘅問題。就如果有朋友問我咧，我知心好熟嘅朋友問佢咧，我同佢講心底話嘅話咧，我都係咁同佢講嘅啫。咁呢啲就係我自己唔係俾你嘅投資方建議下，就係我自己就係咁諗嘅。而家就係咁就亦都我都會為香港而家情況咧。係深深咁樣咧，係會祈禱啦，亦都希望香港能夠渡過呢個難關啦。咁就一切順利啦。咁就睇一睇中美貿易戰嘅情況啦。最緊要自己係要保存你嘅實力咯，係咪啊 ，Boris 啊？因為大風暴將會嚟到。咁我哋上次講到 corporate debt 同埋 S&P 嗰度好多嘢講咗上一集啦。咁你今日繼續講咯喎，即係點樣我哋要唔好同聯邦儲備局對抗啊？係咪啊？上一集我講到嗰個investment sentiment，即係投資者佢哋嗰個情緒啊。即係上次我哋一路講緊就係人嘅貪婪啊嘛。貪婪呢個真係好弊嘅事嚟嘅，呢個貪婪。咁當投資者嘅貪婪嗰個同埋嗰個professional CEO 佢哋嗰個 confidence 啊，佢哋個信心係背離越遠嘅話咧，我哋會見到呢個市場係越嚟越危險。咁呢個我喺上次都講過嘅，就係呢個背離咧係相當之大，就係話其實做生意嘅人咧，嗰啲 CFO 啊 CEO 個個都唔係睇好個經濟。個個都係唔夠膽落 order，佢哋嗰啲purchase ISM purchasing manager 嗰啲 index 係相當低嘅，即係話咧其實大家都唔夠膽係買好多 inventory 擺喺度賣，原因就係佢睇唔好嘅事。但係第二方面就係consumer confidence 咧係去到一個好高嘅高位。即係呢個係代表話嗰個。consumer confidence 咧永遠都係一個 lagging 嘅 indicator，就係佢係延後咗嘅。咁即係話俾我哋知啦，領先嘅就係嗰班 CEO， 而嗰班喺後邊嘅就係呢班消費者。咁所以我哋要知道咧，就係話呢啲嘅 warning 咧係一路係會出現，而到最後咧，佢哋係會去到一個極端嘅位置就會爆。而家我同大家睇個圖咧就好緊要。好，大家留意住啊，將會睇到個好緊要嘅圖。呢個圖係咩嘢咧？
呢個可能俾遮住咗，唔緊要嚇。嗱咁樣啦 ，OK。呢一個咧就係 Shiller PE ratio， 大家可能都聽過Robert Shiller 呢一個耶魯大學嘅教授啊。佢就將PE 咧用10年嘅 average PE 咧就做成佢自己一個 adjust 嘅 PE ratio 去量度股市嘅昂貴情形嘅。即係話，當你股市啊係好昂貴嘅時候咧，你哋就要好小心，因為咧你買咗之後咧，可能未來10年、20年咧，你係冇回報嘅，因為個股市係太昂貴嘅關係。OK， 咁呢一個係股市市場用 inflation adjust 過嘅。OK， 嗱最重要我哋要睇嘅呢一個 Shiller PE ratio 係到咩階段咧？大家見到呢一個高位嚇，呢個係1929年嘅時候嗰個泡沫，即係話嗰陣時嘅泡沫股市跌咗係95%嘅，喺30年嘅時候，咁啊足足係用咗幾多年先爬翻去嗰個位啦，即係嗰個位咧，你可以見到個股市咧咁樣跌咗嚟之後咧，係足足由30年代啊去到1950年代啊先至去翻呢個高位。即係話咧個股市市場係用咗超過20年嘅時間可以爬翻上嚟。嗱，我哋而家喺呢一個位咧，個 Shiller PE ratio 係31倍，係同翻1929年嘅時候咧係一模一樣。當然佢唔及喺2000年嘅時候啊嗰個即係我哋叫 dot-com 泡沫啊 high-tech 泡沫時候嗰個高位。個高位係去到差唔多係40幾倍啊！咁當時嘅 Nasdaq Composite 咧，佢嘅PE ratio 咧，即係成個 index 嘅 PE ratio 係去到60幾倍嘅 PE。我哋講緊S&P 500一般嚟講15、16、17、18以上呢啲都已經算係貴㗎啦。Nasdaq 數我哋講緊係60倍 PE ratio 嗰時。即係有啲人係瘋狂嘅啊！我哋嗰陣時做一個投資嘅 broker， 有啲人係賣晒成副身家嚇，甚至再借多幾層樓就走去買啲瘋狂嘅 high tech 股票。Tom.com 咯，香港 Tom.com 咯。即係我諗歷史上係從來都唔會即係未見過咁高嘅價值嘅股票。OK。咁我哋而家呢一個咧喺呢一個階段嘅時候，基本上咧個股市咧係已經預測咗，就係未來10幾20年咧，你都唔使指意會有回報。OK， 因為喺呢啲嘅位咧，大部分股票嘅價值都係 overvalued。OK。嗱，咁 Shiller PE 咧咁樣話俾我哋知咧，係代表咩嘢咧？呢個係代表投資者佢哋嗰個貪婪。即係佢哋嗰個 sentiment 啊，OK 係相當之樂觀，所以嗰班人係會瘋狂將個股市推高。呢個就叫 complacency 咯，即係冇咗個危機感咯，直情係完全冇危機感咯，所以我哋先至會發生咁樣嘅情形啦。咁你見到咧喺歷史上咧，我哋亦都見到 Shiller PE ratio 咧曾經係去到7嘅，甚至4啊、5啊呢啲咁低嘅 variation。即係話股票已經平到冇人要啦，即係股票可能已經平到得翻幾倍嘅 PE 啊，咁佢淨係派息都收10幾厘啊，都冇人買。咁呢啲就係代表投資者嗰個悲觀情形啊，就世界末日嘅情形啦。即係大家死人冧樓、跳樓啊咩啊，都喺呢啲時間分嘅。即係呢啲情形啊，大家1930年嘅時候呢啲情形啊，就係大家太悲觀。咁所以先會產生一路啊 margin call 一路跌，一路跌足90幾個%之後咧，先至破。其實我想講咩？我唔係講俾大家知喺呢個位。阿 Boris， 我想講一樣嘢就係咧，其實呢個咁嘅跌幅係好重要嘅。如果冇呢個跌幅嘅話咧，係唔可以清晒呢紮淤血出嚟，個市場係冇得可以重生嘅。
你見以往咧，你雖然係有呢啲咁大嘅跌幅，我哋就係需要一個咁大嘅跌幅嚟到俾市場重生，將啲淤血洗晒，啲污糟垃圾嘢洗晒出嚟。咁而家就係聯儲儲備局咧，硬係就唔俾你哋清洗呢啲嘢，喺度死頂，整個 QE 出嚟啊嘛。啊，咁變咗咧，你就越托就越高，變咗坐落嚟嗰下，你始終都係要清呢紮淤血嘅。啊，即係你個膿瘡喺度，你始終要放走啲膿，你放唔走啦，放清晒先得，一定要。即係呢個下跌好重要嘅，真係要。呢個歷史上咧，以前發生過嘅事咧，係一定會再發生。即係我哋意思就係話日光之下無新事啊。即係以前點死個股市啲人點死，將來亦都會係點死。但係問題係個 timing 啊嘛。即係你個 timing 係咪話而家佢就咁即刻插落去咧？定係佢有機會再上，甚至上多幾年先至再落咧？呢個就係最大嘅問題。咁嗱，有啲貪婪嘅人咧就話：我都知佢會落㗎啦，但係咧，我想食埋呢個主，食埋呢個升浪，我先至走。有一部分人啦，咁有啲人咧就係比較上可能真係唔係好聰明人啦，真係即係佢話：我唔相信呢個市真係會冧，因為聯邦儲備局啊各方面嘅事一定頂到市越升越有，係永久唔死嘅，亦都有呢類人。咁所以咧即係人就好多種嘅，咁你睇你自己係邊一種咯，就咁講咯，係嘛？我哋嘅分析就係咧，始終係有循環噶嘛，你冇可能係成世都係升噶嘛。技術分析入邊咧有個好重要嘅即係我哋嘅工作咧，就係將人佢哋嗰個 emotion 人嘅 emotion 咧係減到最低。而人可以係用一個好客觀嘅方法去做投資，就唔係基於自己嗰個感情，特別係嘅勇士走去做投資，因為我一般人咧就係話高買低賣，係咪？咁逼住佢低賣嘅原因，可能就係 margin call 咯，係咪？但係如果你係一個 educate 嘅或者係 inform 嘅投資者，即係知道個風險，你去 deal with 你嘅風險嘅時候咧，你就知道你應該係點樣去做投資。係啦，所以我哋做技術分析咧，係希望帶投資者去明白佢嘅風險，但係你係點樣去做一個適合自己嘅投資。冇錯，你講得好啱啦。即係嗱，我自己有自己個問題，我有自己嗰個家庭，我有自己嘅或者我資產點樣分佈，係唔同 Boris 你嘅，所以我問你俾投資意見嗰時咧，你只係能夠俾一啲咧一啲好客觀嘅嘢我嘅啫。但係啱唔啱你用咧？啱啱我用啊，未必啱我用㗎喎。你一定要配合你自己各方面。其他你自己嘅因素譬如 Boris 俾啲意見我話哇，咁其實都有風險嘅喎，我承唔承受到啊？我承受唔到，咁就唔用你嗰個建議咯，係咪啊？即係咧，有時咧你要諗一諗，我自己係承唔承受到？因為冇嘢係一定係啱晒嘅，係咪啊？呢個我俾你仲有 timing 喎，仲有 timing 喎，仲有 timing 嘅例子Doctor，你知唔知Fidelity 有個好出名嘅投資家叫 Peter Lynch。Peter Lynch 咧好犀利嘅，因為佢有個叫 Magellan Fund 咧，係每年咧回報係超過18%一年，係全美國回報最好嘅 fund。但係你知唔知咧，80%嘅人買佢個 fund 都係蝕錢嘅喎。點解咧？呢個就係因為人嘅貪婪同心理。因為嗰啲人你知道啦，一個 fund 能夠表現得咁好嘅時候，佢嘅入邊所投資嘅嘢啊，一定會係波動比較大㗎啦。有好多人就係話見到佢嘅 fund 升咗，佢走去買。當佢跌嘅時候，佢就即刻走去賣。而佢 fund 跌幅可以嘅 drawdown 係30-40% 嘅。但係當佢跌完之後，好快咧，不夠半年咧，
佢就會升翻去40-50%甚至60%咁多。所以只有嗰啲係長期同佢一齊投資嘅人咧，係賺大錢。嗰啲所謂叫做投機者 speculative 嘅人咧，佢永遠都係輸錢嘅。就算你遇到最好嘅基金，你都蝕錢。原因係點解咧？因為佢唔係一個 informed 嘅投資者，唔係一個人，即係自己有 educate 自己嗰個心理嘅。即係好多時投資者係丟最大嘅敵人咧係自己。冇錯，永遠都係自己嚟嘅。係自己嚟，因為你承受唔到個風險，但係你又想係走去買最好嘅，即係最高回贈嘅，即係回報嘅嘅投資，但係往往你就唔能夠承受嗰係啦短期風險，所以就變成你係高買低賣。呢個就係大部分投資者佢哋做錯投資嘅最主要原因。冇錯，你講得啱仔，我自己啦，就希望做到你講嘅嘢啦，就係一個 educated 有教育嘅，同埋有 inform， 即係我知道我面對嘅嘢，一定要自己知道你會面對嘅嘢，你承唔承受到呢個風險啊？就無論係升或者跌，係高峰低峰，你會點應付？你一定要有心理準備。如果你發覺你係唔能夠承受嘅話，你係唔應該，我自己係唔應該做呢個投資嘅。咁就當然啦，你個注碼，我自己注碼亦都好重要，因為注碼越大，嗰個壓力同埋風險亦都變得係越大嘅啦，係可以咁講係 exponential 啊，幾何級上嘅。有個建議啦，如果你做一個投資咧，你做一個投資咧，你覺得你投資咗嗰筆錢入邊係令到你瞓唔着覺嘅，咁你就不如唔好做啦。係啦，冇錯。嗱，呢個係一個絕對嘅問題，就係你買一樣嘢係令到你係，即係你要知道就係嗰樣嘢你買咗咁多錢，但係如果你係掂嘅，係會令到你係失眠嘅，咁你就千祈唔好做嗰個投資，因為呢樣嘢你知道你係瞓咗身落去。同埋咧，一定輸錢嘅啦呢樣嘢，你多數都要，因為你係承受你嗰個呢個情緒啊，係會控制咗你嗰個投資策略噶啦。已經冇晒，係你會冇咗策略㗎啦，全部由情緒主導㗎啦。嗱，我哋進入另外一個階段咧，就係講點樣可以將你變成一個係 educated 嘅投資者，即係有個 informed 嘅投資者。OK？我首先講啦，就係個經濟周期啦。因為喺2018年年中嘅時候咧，我哋已經見到個經濟周期係進入尾聲嘅。點解會係進入尾聲咧？因為大家都明白啦。就喺市場上入邊咧，真正係領先嘅升幅嘅行業咧，都係一啲保守嘅行業嚟。即係例如係utilities 啊、電力股啊、地產信託啊、healthcare 啊、consumer stable 啊 ，OK 呢啲都係咧屬於叫做防守性嘅行業。所以個股市咧係即係開始係唔掂，就係咁解，因為嗰啲高風險嘅嘢開始表現係越嚟越差嘅，特別係咧叫 consumer discretionary 嘅行業。consumer discretionary 嘅行業就係嗰啲非常之昂貴嘅產品，例如係汽車啦、珠寶啦、後成呢啲 big item 嘅嘢啦，即係投資 focus 係買嗰啲係叫做即係保守類嘅 consumer stable 嘅嘢啦，就唔買貴昂貴嘢嚇。嗱，喺成個牛市入邊咧，係爭一樣嘢。我諗你都知㗎啦。成個牛市升到去差唔多去到 market top 個位咧，爭咧係爭呢兩樣嘢。邊類咧？你講俾我聽。Material 同埋 chemical。係啦呢兩個行業啦。點解咧？因為成個股市咧到過去呢10幾年啦，問題就係我哋見唔到 inflation， 見唔到通脹壓力。而當我哋見唔到通脹壓力嘅時候咧，而產生就係話喺美國我哋叫 Goldilocks， 就係一個最理想嘅投資環境，因為利息又低，跟住咧又冇通脹，嗰個就業率又高。
OK， 資金又充斥市場，同埋咁低嘅息位，所以點解股市場係瘋狂升？就因為冇通脹嘅關係。OK， 嗱，呢樣嘢係一個可以講呢個係一個宏觀嘅問題。因為你當股市市場一路升嘅時候，而冇通脹咧，而造成咧所有嘅股票咧個 valuation 咧可以一路咁升。OK， 嗱，經過2018年年尾嗰個調整之後，2019年咧基本上咧大部分時間咧都係仍然係咁樣嘅情形嘅，就 consumer stable 啦、utility 啦、real estate 啦呢啲係做領先嘅，呢啲都係咧市場係產生問題之前咧係佢哋會做好㗎。但係當嗰個 yield curve turn negative 之後，跟住開始再向上升嘅 steepen 嘅時候咧，我哋見到 financial 呢一個係開始領先。咁所以喺可以咁講啦，喺下半年咧，即係喺大概9月之後咧，financial 嘅銀行股係升咗好多，而且佢係變成帶頭係所有行業去升嘅，而呢樣指標係好緊要。因為如果 financial 係一路升嘅話咧，我哋會有幾個情形出現啦。第一個係咪呢一個 business cycle 重新 recycle 過咧？你明唔明啊？即係話係咪我哋喺最 worst 嘅情形入邊已經經過咗啦？呢個 financial 銀行股向上升，如果息口係繼續升嘅話 ，financial 會一路升嘅話咧，而嗰啲投資者係拋售呢啲防守嘅行業嘅股票，而走去進入買呢啲高 risk 嘅股票嘅時候咧，呢個代表市場嘅 cycle 重新開始。咁呢個你要係真係一眼關七，你要睇清楚市場上每個行業。佢哋係點樣去 rotate 嘅動，你先知道成個股市個方向係點樣。嗱，你而家講呢啲嘅嘢咧，其實咧就係Boris，我相信你咧就係想我啦，即係你想教我咧，就係變成一個 educated 有教養嘅投資者，同埋 inform 點樣由市場度攞到資訊翻嚟分析到咁嘅結論出嚟。就係你所講嘅 educated 同埋 inform 嘅投資者啦，咁你先做投資嘅應該啱唔啱啊 ，Boris？ 你最少識呢啲咁嘅好根本嘅道理啊，係嘛？呢個基本嘅道理嚟講咧，係每個投資者都應該知道。因為如果你唔明白喺一個咩經濟周期、咩行業表現好嘅情形之下，你做投資咧，你係等於麻木走去買個指數嘅啫。你可能買嘅時候就係經濟最高位嘅時候。咁你實質上你用個放大鏡睇一睇個指數入邊係咩行業喺度表現得好啊？如果係嗰啲最防守嘅表現得最好，你即係話你買嘅可能就已經買緊個股市嘅頂位啦。係咪？咁所以我哋要知道就係話，你必須要了解行業上佢嗰個 rotation 佢個改變，你就可以量度到股市個方向係點樣。明白。嗱，咁我哋要講嘅係講咩咧？我哋講就係話，首先第一樣嘢咧，股市係創咗新高，美國嘅股市係創新高啊。咁係咪淨係美國股市創新高咧？大家有冇睇到國際上發生咩事咧？好，嗱，我哋呢個咧，國際上就發生好多事嘅，而家真係，即係咧Boris， 咁我哋咧今日又講咗成25分鐘啦，我哋第3集再講咯，好嘛 ，Boris？ 好，多謝各位收睇啊！快啲等我哋第3集出現啦，拜拜。